像塵沒掩蓋着前事，心鬼單是無言，流行亦沒辦法磨滅。層疊線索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愛與中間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我同你一樣，媽咪爹哋角色都要做埋，互相幫忙應該嘅。你係咪做多咗嘢啊？係咪佢諗多咗啊？警訊不嬲你拍開噶嘛，點解要揾阿 Win 去拍咧 ？Cut！你呢啲叫做抽筋啊，李 Sir！ 佢哋擺明就唔想 Madam 同阿邊出生入死，等佢哋冇時間增進感情咯。我好清楚，我而家係假戲真做，其實我已經抽你唔到，因為我已經中意咗你。乜原來仲有個細佬㗎？仲10年前失咗蹤添。依家我哋最想知道嘅就係死者嘅身份。阿 J 係爬緊獨木舟嗰時失蹤嘅，唔會俾人埋咗喺咩荒島嘅。連同盤骨一帶幾個特定嘅位置咧，都符合男性嘅特徵，所以我好肯定呢個死者係一個男性。DNA 對比結果已經出咗，證實荒島上嗰副骸骨真係你細佬阿 J。Jim 啊，麻煩你將你細佬阿 J 當年失蹤嘅情況詳細啲講一次俾我哋知。10年前，我細妹 Jenny 咧就要去 Vancouver 嗰度升中學，咁因為水土不適啦，咁我同媽咪就飛咗過去嗰邊探佢，而阿 J 咧就自己一個留咗喺香港。佢出事前1日，我哋都有同佢傾過電話嘅，話俾佢聽我哋1星期後先至翻去。但係點不知我同媽咪翻到嚟就發現阿 J 佢幾日都冇翻過屋企，而且打佢手嘅電話又冇人聽，問佢啲朋友啊同埋同事都話冇見過佢。於是我哋就即刻報警。根據當年嘅記錄，你細佬阿 J 係喺2001年10月11日星期日同 Alex、Bowie、Michelle 一共4個人去到西貢嘅滘西灣嗰度爬獨木舟，然之後阿 J 又失咗蹤。阿 J 佢由讀中學開始咧已經好中意玩獨木舟嘅，仲參加咗一個叫做紛紛 Canoe Club 嘅獨木舟會。阿 Alex 啊、Bowie 啊都係呢個 club 嘅 member 嚟嘅，而阿 Michelle 咧就係阿 Alex 個女朋友。你話佢喺出事前1日同你通過電話，咁佢有冇同你提過第日會去爬獨木舟？冇啊，我哋只係簡單傾咗幾句，即係知道大家 OK 咁啊收咗線。係之後我翻嚟再問阿 Alex 佢哋，先知道原來佢哋嗰日4個人出咗去玩獨木舟。不過正確嚟講應該係得阿 J 一個自己去玩。因為佢哋去 club 準備換衫嘅時候，咁阿 Michelle 就話唔舒服，咁阿 Alex 同阿 Bowie 咧就送咗佢走。阿 J 佢就自己一個話想留低喺度玩。報咗警之後，阿 Alex 佢哋先至知道阿 J 出咗事啊！你需唔需要唞一唞先啊？唔使，我 OK 嘅。帶嚟啲伙計咧喺西貢嘅紛紛 Canoe Club 嗰度調查過，仲開過阿 J 嘅 lock 架，裏邊係放咗阿 J 當日用過嘅背囊同埋換過出嚟嘅衫褲鞋襪，證實佢出咗海之後冇翻過嚟。而水警就喺滘西灣附近發現咗一隻擱淺咗嘅獨木舟，證實係阿 J 㗎。而消防同水警仲喺附近海域一帶搜索過。我哋私底下都去過廣東沿岸附近揾過阿 J， 我哋用咗足足2年時間先肯放棄㗎。我其實一直我都有個希望，我希望阿 J 仲在生，我哋有機會仲見翻面㗎。點會咁樣㗎？佢唔係喺海嗰度出咗事嘅咩？而家俾人埋咗喺咩荒島喎？如果你哋話俾我聽係意外，我係可以接受㗎。但係而家咧，謀殺啊！我細佬俾人謀殺啊！點會咁㗎？阿 Jim，你冷靜啲先啦。
就係因為咁，我哋先至要再深入調查。你俾啲時間我哋一定會查到真相。阿 J 留喺 locker 嘅背囊同埋啲衫褲鞋襪，你仲有冇 keep 到啊？我哋需要拎去法證嗰度再驗一次。阿 J 所有嘅嘢我都保存得好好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，我可以攞俾你睇嘅。唔該晒。呢個鎖匙扣喺骸骨附近發現嘅，估計應該係扣住喺呢個防水腰包嘅拉鏈位置，不過甩咗落嚟。有咁嘅可能？咦？呢兩張似係買嘢嘅收條嚟嘅喎嚇。呢兩張收條係用葉問紙 print 出嚟嘅喎。不過10年咁耐，啲字褪晒色，可以點啊？用 BSC 呢部儀器應該復原啲字出嚟。即係 Video Spectral Comparator 視頻比較儀。我知道最近英國出咗新 model， 盡快 send 過去做化驗。好，交俾我。唔該。阿姐佢明明係拍到我都出事，點會係俾人害死，仲要埋喺荒度？我個仔點解會死得咁慘？媽咪啊，你唔好咁啦，你搞下自己個身體啊！二哥佢都唔會想你咁噶。係你 Auntie 啊，你坐幾個鐘頭飛機應該好肚餓噶啦，不如我哋帶你食啲嘢啊？我食唔落，阿姐佢淨係做咗23年人，佢應該有好多日子去飲去食，去享受呢個世界。佢咁乖仔，個天點解要咁樣對佢啊？阿 J 嘅死因報告咧已經出咗啦，嗱，大家睇 X 光片咧會容易理解啲。可以睇到死者兩邊嘅膝頭哥咧都有骨裂嘅，估計係俾人襲擊嗰陣時跌落地係造成，但係情況屬於輕微，相信唔會構成生命嘅威脅嘅。嗱，不過咧佢身體有另外2處嚴重嘅骨折創傷，應該係佢致命嘅原因。呢個咧就係腰椎骨 L1 同 L2 嘅地方。死之前咧，相信佢曾經受過一啲類似木棍狀嘅硬物重力襲擊過嘅。嗱，整條脊椎骨咧包藏住人體多條神經線嘅。嗱，如果脊骨折斷嘅話咧，神經線就會遭受到嚴重嘅損害。咁即係會點啊？最嚴重係下肢癱瘓唔喐得。第二度嚴重創傷又喺邊度咧？就喺肋骨呢個位置。死者左胸第5條肋骨俾人打斷咗，呈現90度嘅斷裂，直插入肺，會出現內出血同埋呼吸困難嘅情況。通常呢種內出血嘅情況需要大約2至3個小時先至會失血過多而死。嗱，同一時間因為阿 J 俾人打至下肢癱瘓，不能自救，所以佢一邊忍受住痛苦，一邊面對住肋骨直插入肺，慢慢缺氧，一步一步步向死亡。真係一個好漫長嘅折磨。我哋化驗過死者衣物上邊嘅血跡，證實係屬於阿 J 方世榮。呢一點亦都印證咗 Dr. Leung 嘅推斷，死者死之前係俾人襲擊過。阿 J 係被埋喺叫浪沙灣嘅荒島，嗰度會唔會係案發第一現場？唔會。我之所以咁肯定，係因為呢張收條。張收條係編號17嘅相片。嗱，呢張收條咧喺阿 J 嘅防水腰包嗰度揾到嘅。經過10年咁長嘅時間咧，肉眼係睇唔到上面寫咩㗎啦。不過我哋用英國 BSC 視頻比較儀咧，將褪咗色嘅字還原翻出嚟。其實阿 J 嘅防水腰包裡面，我哋係發現2張收條嘅，其中1張收條就係佢失蹤前3日喺天水圍其中一間快餐店消費嘅，應該同本案無關。第2張嘅就係呢張，係喺南丫島榕樹灣一間叫做伊斯高嘅便利店發出嘅，日期正正就係阿 J 失蹤當日，時間係上晝11點32分。當日阿 J 唔係去咗西貢滘西灣爬獨木舟嘅咩？點解去咗南丫島嘅？咁有冇可能由西貢滘西灣爬咗去南丫島咧？滘西灣同南丫島嘅距離好遠，起碼要爬半日先可以到到。當日咧，阿 J 就9點幾鐘同啲隊友喺西貢換衫，11點半冇可能去到南丫島。仲有一樣嘢好奇怪，根據阿 J 3個隊友嘅口供咧，阿 J 當日係自己留低玩，就當佢去咗南丫島。咁點解佢一個人會喺便利店嗰度買咗1打啤酒、5包薯片、2包糖，仲有1包花生咁多嘢？疑點的確係好多。
Sorry 啊，頭先我開緊會閂咗電話。我 sorry 就真，冇嚇親你啊嘛，要你趕嚟。 Mandy 姐 ，Hello，Andy 冇咩事啊嘛？佢屋企睇翻阿 J 留低落嚟嘅嘢，傷心過度暈咗。咁醫生點講？媽咪有輕度嘅心臟病，醫生話要留院做一個詳盡嘅身體檢查，暫時冇乜事嘅，係個人攰啲，同埋唔好再受太大刺激咯。係咧，你頭先開會係咪傾緊我細佬單 case 啊？係。有冇啲咩新進展啊？知道我細佬死因未啊？大哥，唔好咁大聲啊！不如我到下面講啊。你哋出去傾啦，我喺度睇住媽咪得㗎啦。放心啊，我晒心理準備㗎啦。到底阿 J 係點死？我哋相信阿 J 死之前，曾經俾人用類似木棍嘅鈍狀癌所襲擊，導致下肢癱瘓。不過令佢致死嘅原因係因為其中一條肋骨俾人打斷，插入肺部。最終經過2、3個鐘頭痛苦掙扎，慢慢因為內出血過多同埋缺氧而死。Jim， 喂，你唔好咁啦！點解？阿 J 佢最驚就係痛啊！佢連打針都唔敢望㗎。點解佢死得咁慘？點解佢咁慘？點解咁樣對我細佬啊？你冷靜啲啦，好唔好啊？你仲要好好照顧你媽咪㗎。放心啦，我冇事啊，我會幫到自己。但我仲想知道一樣嘢，咁你哋估唔估計到兇手係咩人啊？目前疑點仲有好多，但 Ada 會再揾翻嗰日同阿 J 一齊爬獨木舟嘅3個隊員問清楚。咁樣問法有用咩？你相信佢哋啊？有咪又係咁啦，你手有冇事啊？流緊血啊？冇嘢，少少事。睇下。OK， 冇事。嗱，兩隻手要成直角，推出去嗰陣時咧就吸氣，拉翻入嚟咧就呼氣。嗱，千祈唔好夾硬用死力，如果唔係好易拉傷噶啦。我嚟一次啊！嗰邊有2位差揾你喎。唔該晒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繼續做多 set 啊，我最後翻嚟揾你。你係咪曾子華先生？係啊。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梁善儀。警長李展峰。Madam， 阿 Sir， 揾我咩事咧？我哋想揾你協助調查一宗10年前嘅失蹤案。你話阿 J 嗰單案？我睇過報紙啊，副骸骨真係阿 J 嚟㗎。呢單失蹤案你係主要證人之一，所以想再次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冇問題。但阿 J 係玩獨木舟出事嘅喎，咁點解條屍會喺荒島嗰度揾到嘅？佢究竟點死㗎？唔好意思，我哋唔方便透露咁多。喺案發當日，除咗你之外，仲有2位主要嘅證人。第一位就係呢度嘅老闆胡啟仁，另外一位就係佢太太張美欣。我哋都想見一見佢。Alex 翻緊嚟㗎啦 ，Michelle 應該上緊瑜伽班，不過應該差唔多落堂㗎啦。雖然事隔10年，但希望3位盡可能記翻當時嘅情況，幫到我哋。一定。阿 J 死得咁離奇，我哋都好想知道當日究竟發生咩事。其實你哋3位同阿 J 算唔算得上係好朋友啊？其實我哋同阿 J 識咗唔夠2年，大家都係紛紛 Canoe Club 見面嘅時候傾偈咁，可以話志趣相投，但係唔算話好 friend 嗰隻。根據你哋當年嘅口供，嗰日係星期日，你哋3個約埋阿 J 去西貢滘西灣嗰度爬獨木舟，可唔可以講下當時嘅情況係點啊？嗰日我哋9點鐘去到西貢，但係準備換衫嘅時候，阿 Michelle 話唔舒服，我又見天氣有啲變，風浪大咗，所以我提議一齊走。但係阿 J 話想留低玩多一陣喎。咁你走嘅時候幾點啊？9點半到。嗰日係大風咗啲，不過照阿 J 嘅技術咧，我哋根本都冇擔心過，所以之後我哋都各自各翻工，各有各忙，都冇聯絡到阿 J。直至阿 J 個大佬阿 Jim 聯絡翻我哋，先知道原來嗰日阿 J 失咗蹤。阿 J 嘅事，我唔開心咗好耐。如果當日我唔係唔舒服，我哋4個一齊玩嘅話，阿 J 佢唔會出事㗎。你哋一向都喺西貢玩獨木舟㗎？係啊，我哋個會紛紛 Canoe Club 就喺西貢，所以我哋一定係嗰頭玩。咁有冇爬到去浪沙灣嗰邊玩㗎？嗰個荒島冇乜特別啊，最主要嗰頭風浪比較大，而且由西貢過去好遠，花氣力亦都花時間，所以我哋從來都冇過去。我哋睇報紙知道阿 J 嘅骸骨喺嗰度發現，都覺得好奇怪，佢點會去咗嗰度嘅？係咯，就算喺途中反艇跌落海，俾浪沖走咗，都冇理由會埋喺啲泥度㗎。呢一層我哋仲調查緊，
但係你哋知唔知道阿 J 有冇朋友喺南丫島嗰邊住？南丫島？冇喎。你哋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哋24個去南丫島嗰度行山，我哋咪經過索罟灣嗰個海灘，見到個船家嘅，佢用魚炮嚟炸魚㗎。你咁講，我記翻起啦，用魚炮炸魚，又殘忍又破壞生態，仲係犯法添。我記得阿 J 走埋去叫個船家冇咁做，佢好聲好氣㗎，但係個船家好惡，阿 J 先忍唔住話，再係咁佢會報警。個船家知道阿 J 要報警仲惡啊！話南丫島係佢地頭，話會對阿 J 唔客氣咁喎。佢似真係想打佢㗎，好彩你哋兩個拉住佢啫。係幾耐嘅事啊？有一次我哋玩完艇，興起嚟話去南丫島行山，好似係10月份。應該阿 J 出事前1年。咁耐之前都唔係記得好清楚咯，但係可以肯定就係星期日咯。好多謝3位提供咁有用嘅資料，我哋要問嘅暫時係咁多，唔該晒。我送你哋出去啊！唔該。如果我記得啲乜嘢，我會即刻通知2位㗎啦。有需要嘅話，可能我哋要再揾你哋幫手。冇問題，我哋都想為阿 J 做翻啲嘢。好多謝你嘅合作。唔該晒。而家啲差佬查到嚟啦，而家佢哋揾到阿 J 副骸骨，咁咪乜都揾晒出嚟咯，點算啊？我警告你，咪攞個咁驚親嘅樣出嚟見人。總之你醒醒定定，就一定唔會有事。我哋去過南丫島索罟灣，當地人證實有個叫魚水嘅人好中意用魚炮嚟炸魚，佢哋都知道咁做係犯法嘅，係魚水一個仍然咁做。咁我揾到呢個人啊？佢哋話魚水11年前已經翻咗鄉下東莞定居，到依家都唔知點樣聯絡到佢。咁就要 check 下佢嘅出入境記錄。我搞緊啦，我都會聯絡東莞市公安局，請佢哋幫手抄魚水呢個人。OK。你做咩拖我入嚟啫？你想換車咩？係啊。你唔揸電單車啊？唔啦，以前一支公就話啫，依家有女朋友，我點可以俾佢日曬雨淋？我要幫我女朋友遮風擋雨。係買啊，都買架2手車啦，平啲啊嘛。得，你坐緊要新車啦。快啲睇下咩啱心水嚟。啊，唔知有冇嗰啲2座位嘅車仔咧，又得意又慳油嗰啲。2座位拒絕外母型嚟嘅喎，你阿媽唔炸型咩？我阿媽幾時變咗你外母㗎？你唔好喺度認親認戚喎嚇！暫時唔係啫，將來就會係㗎啦。嗱，我 planning 好晒㗎啦，到時我哋生埋 BB 咧就換一架7人車。7人車？你諗住生幾個啊？3、4個啦，起碼。不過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湊夠一隊足球隊都唔拘嘅。兩位你哋好，有冇睇啱邊一架，或者可以幫你哋介紹下喎？唔好意思啊，你呢度有冇旅遊巴？嗨，兩位。新聞。兩位一樣都係凍檸茶啊？係就係一樣，不過就2杯 fruit punch。咦，佢哋喺嗰邊啊 ？OK，唔該晒。唔該。喂。咩啊？呢個2個悶兜兜咁嘅樣嘅？係咯。班男人想轉場，而我同咩同你坐定啊？想轉場咪轉咯，轉去邊啊？我都唔啱帶女去㗎。嚇？但係唔係衰嘢嚟㗎。哦。隔離間巴請咗嗰個女拳手，差妹正經嘅。不過你同卡友你喺度，我哋玩得冇咁放嘅。明解。好掛住佢哋添。好心你哋啦，呢度有感情㗎，你貪圖少少美色嘅走去轉場啊？牛燕哥，你唔好喺度扮晒嘢喎！聽講上次同班拳手玩得最 happy 嗰個係你喎。好 happy 咩？冇啲咁嘅事，班友亂噏嘅啫嘛，亂噏啫嘛。好嘢拍咩攞出嚟講啊！我哋有邊個不知幾受女仔歡迎，尤其係嗰個索尼。係啊，索尼睇我哋唔上眼嘅，淨係冧阿 Win 嘅啫。索尼聽個名咧，好似好傻。傻過你。你又掂啦？我上次落到去半粒鐘都冇，我話走咗啦，鬼知邊個打邊個咩？邊個打邊個？定情信物都有喎。舉高手。舉咩手？手身啊。手咩身？喂，啊，證據確鑿。嗱，我上次咧見阿索尼咧用呢一支筆咧就寫個電話號碼俾你嘅，唔好扮嘢啦。呢支筆我覺得好寫，咪 keep 住咯。仲有啊，佢寫電話俾我嗰張紙，我禮手就劈咗啦。張紙啊劈咗啫，個電話號碼 set 咗入你手機啦。喂，你哋班友唔好噏得啊嘛。好啦，我怕咗你哋啊，下次咧去呢啲地方千祈唔好預我 OK。喂咩啊？索尼講明咧，下次你再去咧先送半打啤酒俾我哋嘅啫，一於喺度飲完之後轉場。快啲飲啊！喂，
你哋依家當我同 Madam 透明啊？猜妹啫嘛，使乜走嚟走去啫？我唔識猜咩？嗱，我猜邊個索啲？我猜嚟啊！阿Simon啊，都係放低得㗎啦。你幫我咧攞2打啤酒，其他 keep 住，我驚唔夠。我2打咩林咁係啊，得唔得？猜。睇妹5啊10啊！哎呀！小心啊，飲到咁醉你。睇住啦係前面係。差唔多啦，OK 啊，係咪散㗎啦？喂，散咩啊？我仲要過去隔離咧揾個索尼再猜過㗎。我冇醉啊，掂啊！Madam 啊，我哋唔掂咧。哦，係咯，我送你翻去，我送你翻去得啦嚇。咁唔該你啦喎嚇。OK，係咁，拜拜，小心啊！拜。哇，走嘅？行啦。佢哋冇吉使陪我去啊？去啦，我送你翻屋企啦。唔翻啊！我俾你去見嗰個索尼喎，你唔係應該好開心至係嘅咩？嚇！我同嗰個索尼真係冇嘢㗎。我唔信。點解咁中意女拳手啊嘛？我俾佢你攤下。啊！哇，痛啊！好心你唔好行埋呢咁嘅乾燥啦，嗰班友鬼奶口噏得成噏。咁好啊，你話俾我知個索尼咪真係咁索啊？講真啊？講真。講真係真係幾索嘅，有天使咁嘅面，好魔鬼咁嘅身材。你點風你好嘢用？我都未講完。係，佢的而且確係靚過你，身材好過你，但係我最中意嗰個係你啊！如果你唔信嘅話咧，你可以過嚟睇下，我真係冇入到佢個電話號碼入去裏邊。講咩都冇用，做俾睇你一次。係咪呀？我估中咗一教束縛啊！開心嘢抵俾嘅，簡直係值回票價。唔記得拍低佢公諸同好添。喂，你哋好過分喎！過分得過你哋收埋埋，咪係咯？好事應該傳千里㗎嘛。我哋係好事啫，你哋係多事。算啦 Madam，如果唔係咁，你哋兩個又點會咁啊？依家咪幾好咯。你哋就好。喂，而家我哋3個輸錢啊！你哋2個咪應該請翻餐，補翻數先。贏嗰個俾咯。得我睇好你哋咋，仲要我請？好啦，我請啦嚇。其實咧，我一早就預咗呢一餐嘅，不過未知係幾時揚出嚟嘅啫。你揀地方，佢哋班友好狼。哦 ，Madam 你變咗啦！變曬啦！你唔好理，總之變好咪得咯。梗係。喂，有啊，啲毛管動起晒啊，大哥！冇事啊嘛？冇事啊，唔該晒啊！你身手真係好。小意思啫，學武之人啊，救急扶危啊，呢啲啊出於本能反應啫。你拎住袋啲咩咁重手嘅？係啲有機橄欖油、蘆薈啊，同埋香精，我嚟整番梘嘅。哦 ，DIY。我應承咗 Miss Lee 今日義務嚟教啲同學仔點整㗎 DIY 番梘，又環保又實用。我整完之後，亦可以攞翻鋪頭賣，好受歡迎㗎。乜你開鋪頭賣番梘嘅咩？係啊。不過唔係淨係賣番梘嘅，有環保洗潔精啊、環保 T 恤啊。你睇下呢啲手袋啊，都係環保㗎，全部都係循環再用，唔會污染地球。哇！你唔單止一個好媽咪啊，仲保護地球，仲變埋一門生意添，醒啊！唔好笑我啦，你有本事救急扶危，你咪仲勁咪仲醒。大家咁話啦。哎呀，俾我攞翻啦，唔好意思啊。等我嚟啦，呢啲咁嘅粗重嘢啊，應該男人做㗎嘛。咁唔該喎。唔使唔該，有啲嘢啊要女人先做得㗎，我啊都要揾你幫手啦。係，好似上次文文啊喺廁所咁耐啊，好彩啊有你幫我入去睇下佢咋。呢啲小意思啦。
不過文女係女仔，你哋兩個男人照顧佢，有時候真係唔方便嘅。你一個女人仔啊，照顧個女啊，都係艱難㗎啦。當年咧，我老婆死得早，屋企又冇個女人喺度啊。好彩啊，阿棟係個男仔嚟，都好啲。但係一見阿棟咧，湊住文文呢個女咧，係理氣好多嘅。所以我成日望咧，屋企有翻個女人坐鎮，咁先至好啊。咁你唔同阿 Pro Sir 傾下？係，佢下下都當我耳邊風嘅。咁不如我同佢傾下？好，一於揾日你同佢飲茶慢慢傾啊。咁你安排咯喎？得，盡快安排。你睇下 Rebecca 筆人啊，真係又大體又大方㗎。咧，呢啲全部都係佢鋪頭攞嚟送俾你㗎。之後幫襯咧，仲有7折添啊！點好意思攞人咁多嘢㗎？擺明係佢冧你啦，唔係呢啲有第二樣嘅啫嘛。你知道你更加應該幫我推咗佢啦。實情嘅 Rebecca 幾好㗎，你係中意啲叻女人嘅，啊佢都幾本事㗎。一個人啊又要湊女啦，又要打你間鋪頭啊，仲要搞埋環保事業，正氣啊襯你咧。阿爸阿媽一早走咗，都係你一個人湊大我㗎啦，你唔使逼我咁快娶翻個㗎。我唔係要逼你啊，我只係想你唔好走寶㗎咋。唉，我明嘅，正所謂啊，一朝被蛇咬，10年啊怕草繩嘅。我知你對啊婚姻啊有咗恐懼感，不過你唔為自己啊，你都要為文文諗下啦。佢始終係個女仔嚟嘅，跟住我哋兩個大男人，我怕會影響佢成長啊。咁不如請個姐姐翻嚟照顧佢咯。你中意菲律賓定印尼啊？我中意同聲同氣啊，仲要同你做到人世嘅。誒，你唔使啊，下下一言九鼎嘅。總之咧，你揀人，人揀你啊！難得 Rebecca 啦，對你係有意思啊，你咪俾個機會大家咯嚇，係咁話啦嚇。梗係啦，咁冇風景喎，所以遠啲過嚟都係抵嘅。啊，咁遠嚟到又嘥油又嘥時間，唔係淨係睇個靚景咁簡單嘅。總之呢度有好多好嘢咧。慶叔，嫲嫲，小玲，Auntie，乖，今日件衫好靚喎。就估到你㗎啦。我叫咗你俾機會大家，你冇反對啊？我唔反對，唔代表我贊成。咁啊，之後你或者改觀咧。啊！嚟，過嚟坐。嚟坐下。Uncle 爺爺。乖。誒，你睇下要飲啲乜嘢？我要飲汽水。唔準啊！睇見啊，文文同阿小玲啊，真係開心啊！啲人唔知啊，以為我哋一家人。睇緣分啦，有時有啲嘢話唔埋嘅。好多嘢啊，講下就係㗎，呢啲咪就叫緣分咯。隨緣啦，有啲嘢又唔可以勉強嘅。我覺得所謂隨緣都係要付出，係要爭取嘅。喺過程裡面，係你先知道大家係咪有緣有份。啱，做人做事每一樣嘢啊，都有呢一份進取心。仔啊，你要學下 Rebecca 啦。我細個我阿爸教我做人要快人一步。耶！你想達到？耶！我阿爸都係咁教我。我阿爸真係好錫我㗎，我都好錫佢。可惜我10歲嗰年佢死咗啦。可惜嘅。有份禮物，少少心意，希望你中意。啊，多謝晒啦！我收咗你好多禮物啊，唔好客氣啊。係啊，人哋送俾你，咪大方啲收咗佢咯。份禮物其實係送俾你㗎。係睇蘇跑，不過你千祈唔好睇咗你嘅二撇雞，我阿爸都係二撇雞嘅。咁多謝啦！如果真係有緣分做埋一家人嘅，我會當你女咁錫嘅。我諗 Rebecca 唔係想你當佢係女嘅。係，我當新抱係女㗎。我唔係想做你新抱，我想做阿棟嘅繼母。國棟，我學興哥咁嗌你，你唔介意嗬？唔介意。不過我點都要尊重我阿爸嘅決定嘅。我前夫就係唔夠成熟，唔識得照顧我哋，我先至同佢離婚。我覺得一個同我阿爸差唔多年紀嘅男人先至適合我，俾到幸福我。興哥，我知你對我有好感，我對你都一樣。嗱，係你搞錯咋？我覺得你好啊，係想你同我仔一對嘅咋。Uncle 話點解啲樹葉會變紅色嘅？小玲，以後改口叫哥哥，爺爺先叫 Uncle。咁 Uncle 話點解啲樹葉會變紅色嘅？
虧你仲笑得出嘅你。唔笑啦，唔笑啦。喂，阿爸，你將 Rebecca 送嗰啲環保嘢諗住抌晒佢？我先冇咁嘥嘢啊！我諗住呢啲啊全部俾晒雲姐㗎。咁你咪一樣嘥咗人一番心意。你係咪仲係咁玩老豆啊？嚇！我一諗起嗰個 Rebecca，我成身就打晒冷震㗎啦。我今晚啊聽發惡夢都似，佢啊真係有啲索索地㗎。嗰日我就唔應該啊出手救佢，由得佢啊跣到攤腰，佢先知醒。你呢啲咪即係做多咗嘢咯？佢諗多咗㗎咋？贈呢4個字，好自為之。我諗住6個字添啊！南無阿彌陀佛啦。Mandy，點解得你一個嘅 ？Mandy 姐，大哥同媽咪去咗做檢查。Andy 精神有冇好啲啊？都係咁上下啦，瞓又瞓得唔好，又冇乜胃口喎，要我同大哥氹啊，先至肯食2啖飯。其實呢個時候咧，你同你大哥咧都好需要照顧好自己，因為咁樣先可以照顧到 Auntie 㗎。我知㗎啦，其實我反而係擔心大哥，我知道佢一直都係死頂㗎咋。大哥同二哥年紀好接近，所以由細到大都好好感情嘅。我記得阿 Jim 講過，佢話當年阿 J 想學獨木舟 ，Auntie 反對，係阿 Jim 勸念 Auntie 俾阿 J 學獨木舟㗎嘛。我睇得出佢好錫佢呢個細路啊。點止啊！大哥為咗睇住二哥啊，怕水都走去學游水，之後仲跟埋二哥去學咗爬獨木舟添。咁多年嚟，我同媽咪諗翻起二哥都會喊，但係大哥就一直好似冇嘢咁，亦都冇提過二哥嘅事。但係我覺得佢越係咁，越令人擔心。Mandy， Jim， 你嚟㗎？你唔係陪 Auntie 做檢查咩？我檢查要做成個鐘㗎，所以上翻嚟先咯。係咧 Mandy 啊，你知唔知 Ada 佢哋查成點啊？嗰個叫魚水嘅人揾到未啊 ？Ada 話東莞公安局已經回覆咗，佢話嗰個魚水11年前真係翻過東莞，不過2個月後已經病死咗。咁即係話唔係佢殺死阿 J 㗎啦？咁邊個害我細佬咧？究竟阿 J 嗰日點解去咗南丫島咧？南丫島木瓜？你講乜嘢啊？我醒起啦，有一日咧，二哥帶咗個木瓜翻嚟屋企，佢話喺南丫島度見到好靚，又知道我中意食，所以特登買翻嚟俾我㗎。咁阿 J 有冇解釋過點解要去南丫島啊？佢嗰日好似話係去南丫島度行山，仲話獨木舟會有個隊友喺南丫島度有間屋，會順便去探佢㗎。咁個隊友係邊個啊？佢冇講過佢叫咩名啊？佢冇講啊，大哥你捉到我隻手好痛啊！阿 Jim 啊，我即刻打俾 Ada 叫佢去查。好啊。如果照咁睇嘅話咧，呢個人一定有啲問題。嗯哼。喂，今日邊個咧？Jim 咁夜嘅？買咗雞蛋腐竹糖水俾你食。Hello Jim。係 Ada。多謝晒喎。唔使。咁心急嚟揾我哋，想攞新消息咧？唔好意思啊，咁你仲嚟搞住你哋？唔緊要。我哋啱啱咧都講呢一件事。嗱 ，Ada check 過啦，原來真係有個隊友喺南丫島而有一間屋。係邊個啊 ？Alex。J 以前獨木舟會嘅隊友。不過佢5年前已經買咗間屋啦。但係佢一直都冇提過南丫島間屋㗎喎，似乎有嘢隱瞞，一定有古怪嘅。其實當年冇人知道阿 J 去過南丫島，我哋警方冇問過呢方面嘅問題，佢亦都唔需要刻意提起嘅。如果佢真係要幫手嘅話，佢而家都會提起啦，係咪？不過間屋都買咗咁多年啦，佢一時醒唔起，唔提起，亦都唔出奇㗎。阿 Jim 啊，你放心啦，我哋會留意住 Alex 呢個人㗎啦。不過暫時咧都唔想打草驚蛇，等我哋有多啲料響手，我哋就會請佢翻嚟問話嘅。我斟杯咖啡俾你啊。好啊，唔該。俾我份 catalog， 等我研究下，先至話俾你知入邊隻 model。好啊，咁你慢慢睇。咦，你咪 Alex 做煲兒你啊？咁啱嘅。你係阿占啊，阿 J 嘅大哥咧。以前我細佬成日同你哋一齊玩獨木舟㗎。哦，我記得啦。當年你為咗阿 J 件事嚟揾過我哋。啊，係啦，都好耐冇見咯喎，近排好嘛 ？OK， 你哋喺度做嘢㗎？我係呢度嘅老闆。煲兒係健身教練，之前冇見過你嘅，你啱啱裝咗我哋啊？朋友介紹，今日第一日試玩。唔好意思啊 ，sorry 啊，唔阻你啊。喂 Mandy， 係啊，頭先去差館嗰度驗翻阿 J 啲遺物，跟住就即刻過嚟做 gym 啦。不過喺度諗咧，
有啲遺物好似唔係阿 J 嘅喎。所以陣間我想翻屋企問清楚媽咪同埋細妹，我今晚陪唔到你食飯啦。放心啦，我知㗎啦。有咩事我會直接通知警方，我啱沖個涼就走㗎啦。OK， 拜拜。冇事嘅。你做乜開我 locker？頭先個客打嚟話唔見咗人擺 locker， 所以咁你都應該同我講聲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冇太心急。你開完我 locker 睇到冇嘢，跟住就開我腰包睇，你懷疑我係賊啊？梗唔係啦。定係你想攞翻啲嘢？你講咩啊？你頭先根本就聽到我講電話。你只要 locker 裏邊放咗阿 J 嘅遺物，你想嚟睇下，你一定同阿 J 嘅死有關。都唔知有乜。你唔好走啊！你追啊！你開到 locker，擺明就係作賊心虛。阿 J 係咪你害死？講啊！你講咩啊？阿 J 死唔關我事㗎。你夠膽就同我一齊去差館，事成災喎！你成空手咪走啊！我警告你啊！我唔係殺人兇手啊！係嘅話，10年前差人拉咗我啦，去差館啊嘛。你有咩證據啊？最多咪告我偷嘢咯。我告你單就真啦。唔該 ，Andy 啊，食咗藥，不如瞓陣啦。家下先7點咁早瞓，瞓到半夜就醒㗎啦，成晚流流長係好難過嘅。啊，睇八卦雜誌咧，你冇精神，我讀俾你聽。媽咪，Mandy Jim 都嚟咗啊？係啊 Mandy 真係好有心㗎，喺度陪我。佢係等阿 Jenny 可以早啲翻屋企唞下喎。其實你唔使成日嚟睇我啊，阻住晒你哋。點會啫？媽咪，去邊啊？小心啊！咦，做咩你手又整親啊？係冷肉多朋友，上次唔小心整親啫。不過正話咁巧，又啱啱整翻呢個位喎。你呢排啊咁頻撲，梗係唔夠精神啦。仔啊，你樣嘢都要小心啲先至好啊。放心啦，媽咪，我唔會俾自己有事嘅，我仲要照顧你噶嘛。我要去洗手間。Mandy 啊，陪我。好，我陪你。你個傷點整親㗎？我諗我唔需要問你，你嘅手係新傷定舊傷，點樣整親，我都睇得出咯。你正話同人打交嚟啊？我頭先去咗 Alex 嘅健身中心，同波兒嘈過你。你搞乜嘢啊？你咁樣做好危險㗎！呢啲嘢你交俾 Ada 做啦。我唔係唔信 Ada， 我只係想快啲揾出殺 J 嘅兇手啫。你咁樣做有用咩 ？Ada 都好驚打草驚蛇。我知道我係衝動咗，但係我真係冇其他辦法啊嘛。你唔係我，你唔會明白㗎。我都試過冇咗親人嘅滋味，仲要兩個至親一齊冇咗，我點會唔明啊？總之，我係 J 嘅大哥，我已經保護唔到佢㗎，我唔可以俾佢死得不明不白，我一定要幫佢捉到兇手為止。今朝7點，附近修路工程嘅工人發現隻斷手喺路邊度，所以報警。已經證實係一隻男性嘅右手，手上面有烏蠅喺上面產卵，而且有蛆蟲出現添。不過數量唔係好多，估計隻手斷咗應該唔係好耐時間。
Sir，報上。從呢隻右手嘅斷口嚟睇，應該係俾啲利器齊口割開。我睇過車胎嘅痕跡，通常一般正常嘅交通意外，司機撞到人之後都會剎車嘅，但我睇唔到有剎車嘅痕跡，反而見到車胎有靜止到加速嘅痕跡。我諗司機係刻意踩油加速，然之後從後面撞向死者，令到死者飛彈起，右手俾嗰個指示牌割開，跌咗喺呢度。你意思係話呢一宗唔係普通交通意外，而係蓄意謀殺案？喂，點啊，卡路里？如果照你咁講嘅話，死者應該死喺附近嘅啫噃。好，唔該。卡路里話喺山坡下面發現到條屍。我哋落去睇下。我同阿 Ken 喺度再睇睇啊。Madam， Bowie， 佢係阿 J 獨木舟隊嘅隊員之一。死者顴骨表面有破損，不過傷口開始愈合，應該係死前冇耐俾人打傷過。你正話同人打交嚟啊？我頭先去咗 Alex 嘅健身中心，同 Bowie 嘈過你。佢外套拉鏈扣刮到啲車身漆油，撞死佢嘅車應該係銀藍色。我唔可以俾佢死得不明不白，我一定要幫佢捉到兇手為止。邊個咁大仇口揾車撞死佢啦？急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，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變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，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還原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